我呢度唔係全部，呢度未包括晒所有，但我都呢度陳列嘅8套片咧，我都睇過，係啦。咁我覺得導演戲同其他嘅好多嘅戲都唔同啦，我覺得導演戲好不落俗套啦，同埋咧佢係好注重嗰個畫面嘅一啲形，好注重嘅戲嘅一啲形式嘅表現手法。簡單嚟講咧，就係話有啲玩嘢嘅形式，係啦，或者咧用一個學術啲嘅字眼，即係有一種實驗性嘅，即係唔係一般傳統講古仔個方式嚇。咁大家睇完呢套戲，我聽講有啲優先場，有啲觀眾都嫌好似好慢，好中間又會走啊咁啊。但係我自己即係睇得，我係非常非常之投入，係啦。咁我諗可能因為我係導演，我對呢種形式上面嘅嘢比較即係敏感啲啦嚇。咁嗱，咩叫一般講古仔咧？一般講古仔係點咧？即係你會好容易進入咗嗰個主角嗰個世界啦，係咪？隨住佢嘅命運嘅起伏，咁你就哇，佢開心嘅時候你又開心，佢唔開心嘅時候，佢遇到挫折嘅時候，你又好替佢擔心；遇到壞人嘅時候，你又好憎恨佢，係嘛？一般講故事就係要有一種牽動人嘅手法。咁但係呢套戲咧，好明顯唔係個導演唔係好。即係好重視，即係唔係主要去處理一種咁樣嘅導演嘅手法，唔係要帶出一種咁樣嘅觀影經驗。咁究竟係點咧？嗱，一陣間我會再講啦。咁我覺得，所以咧，你見到佢嘅戲咧，其實好多時都有一種咁嘅實驗嘅精神，嚇玩個方嘅嘢。但係咧，其實佢每套自己嘅戲咧，亦都各自係好唔同㗎嚇。嗱，譬如我覺得佢比較最易入口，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戀愛病發》呢套戲啦嚇。咁係講一個，如果你做創作咧，你喺香港作為一個創作人，做一個設計師啊，或者係即係你拍片啊，你就應該好容易認同，好容易有共鳴嘅。《戀愛病發》就喺度講一個設計狗啊，即係做到死嘅一個設計師嚇，唔瞓覺，嘔到自己病嚇，生活冇條理嘅一個設計師嘅故事係啦，佢就係咧嘔到自己即係做嘢成日通頂啦，但係其實佢係好即係佢嘅設計嘅手藝係好犀利嘅嚇。咁佢就病咗之後，佢就睇醫生就遇到一個靚女醫生係啦，咁啊即係有一個愛情出現，所以叫戀愛病發啦嚇。咁跟住 Die Tomorrow 咧就係那一天我們會死啊，係啊。咁我好中意呢個戲名啦，唔知邊個諗咁犀利啦。咁就因為呢個戲名我就睇咗呢套戲啦，當時喺電影節嘅時候，我仲同導演影咗張相啦嚇。嗱，咁譬如呢套戲咧，佢點樣玩個方咧？佢係有6條故事線咧，係講即係唔同嘅人。一開始嘅時候咧，已經開宗明義咧，講咗呢啲角色咧係佢第2日就會死㗎啦。咁佢喺生命入邊最後1日會點樣度過咧？係嘛？咁呢個形式係好特別嘅，中間亦都穿插住一個小朋友同一個老年人對生命嘅睇法嘅紀錄片啊。咁記錄嘅片段咧，同一啲即係故事嘅片段咧混埋一齊喎嚇。同埋咧，其實佢嘅開頭咧，同呢套戲嘅開頭咧都好特別。呢個那一天我們會死嘅開頭係點咧？佢就係有一句説話咧講出咗，原來呢個世界上咧每2秒咧就有一個人死去嘅。咁跟住咧個畫面上面咧出現一個 countdown 嘅計時器喎。哇！而家計緊時，即係話你一路睇緊套戲嘅時候咧，原來2秒就有一個人死，係嘛？咁呢個喺個電影個表現形式上咧，一路提住你一個真實性，係嘛？咁我覺得同呢套戲一開始咧就一個嬰兒嘅胚胎嗰個超聲波個掃描，仲要俾你睇好耐，等你去思考嚇，其實都好似啊！我唔逐套講啦，呢個36咧我又好中意嘅一套片嚟嘅嚇。點解叫36咧？呢套應該係導演嘅第一套戲啊，就係講佢講一個女仔，或者我再簡單啲講啦，36咧其實咧係象徵住36架菲林，所以成套戲咧係得36個鏡頭嘅啫嚇。咁呢套戲咧係探討講緊呢個女仔咧成日好中意影相，但係用 digital 嘅相機影相，乜都影一餐嘅。咁佢就識咗一個男仔咧，就係覺得唔應該成乜都影相，應該感受當下嘅，係啦。咁有一日咧，呢個男仔咧就一個迷樣嘅男仔咧就離開咗佢，咁而佢咧儲住嘅好多相咧都 save 咗喺個 hard disk 嗰度，但係有一日咧個 hard disk 就壞咗，
係啦，咁係咪就冇從此就冇晒佢嘅記憶咧？等等啦嚇。好啦，咁我呢個咧我唔講咁多嘅時間關係。係啦，我想問下咧，嗱，即係佢其實咧每套戲咧都即係佢同其他嘅戲好唔同啦，而佢每套戲咧亦都各自之間要探討嘅嘢，或者佢就算每套戲都好實驗都好啦，但係咧亦都各自係好唔同嘅。你好少話會覺得咧，你睇到一套戲覺得啊，你導演你又玩翻同樣嘅嘢啊，你好似重複緊自己喎嚇，或者你拍到有啲疲態喎，唔會啊！佢每套戲咧嗱，雖然可能成績有高有即係都有，我會覺得有好啲，有冇咁好，但係咧你一定唔會覺得佢係重複緊自己嘅，係啦。咁但係咧你又會覺得咧佢係有一啲共通性嘅。我覺得個共通性就係咩咧？就係對電影嗰個語言啊，表現嗰個 form 嘅一個高度嘅敏感，同埋係點樣去處理佢嚇。嗱，咁我就想問下大家啦，你睇完呢套戲之後咧，有冇一啲嗱呢套戲咧，其實就係講呢套戲啦嚇。其實佢講嘅嘢好簡單嘅啫嘛。佢嘅題材咧，你諗下，你用把口講翻你睇過嘅故事出嚟，其實係一個非常之老生常談嘅故事嚟㗎，係咪？就係一個女性佢話有新人，但係佢懷疑究竟即係呢個世界呢個社會究竟適唔適合一個新生命去成長，適唔適合人去生存啊？而佢喺社會上邊遇到嘅嘢咧，都係覺得哇呢個世界好糟糕啊，水又唔乾淨啊嚇，即係工作又做到死啊嚇。boss 又好即係好對下屬好差啊，係嘛？社會嘅競爭係非常之激烈啦，係嘛？呢啲咧係一啲老生常談到，我諗你一定會同人傾過嘅話題係嘛 ？AI 會唔會影響到我哋嘅工作？你一定傾過啦，有冇在座人係未同人講過 AI 會唔會影響到我哋嘅工作嘅呢個問題？一定係傾過嘅。你每日lunch 嘅時候嚇，你食飯，我成日即係觀察人傾啲咩嘅，咁啊一定係傾過呢個問題。我自己係教書嘅嚇，咁咧即係喺大學教書啦，要 in 啲同學啦，係咪？咁同啲同事咧，即係經常都會 interview 啦。interview 完之後咧，其實我哋嘅話題都會係講下同學點啊，而家新一代點啊，有啲咩技能好好啊。其實呢套戲嘅整個嘅佢探討嘅題材啦，同埋佢嘅即係成個故事咧，係一個好老生常談嘅嘢嚟嘅。咁既然咁老生常談，點解仲會有一啲觀眾會覺得，咦？可能呢套戲有啲難理解，或者哇點解咁慢嘅？點解會咁嘅咧？嗱，我覺得咧，所以我今日咧，我就想探討一下呢套戲嘅一啲即係表現形式嘅問題。我唔打算同大家討論嗰啲咧，即係老生常談嗰啲問題啊，嗰啲留翻大家食飯嘅時候傾。係啦，我想問下啦，大家睇呢套戲嘅時候咧，有冇一種鏡頭咧，你係特別有印象嘅？即係咩叫一種鏡頭咧？即係究竟係個 close up 啦，定係正面啦，定係 top shot 啊，定係側面啦，定係 wide shot 啦？你睇完呢套戲之後咧，你有冇覺得有一個鏡頭，經常個導演都會咁樣去拍人物，而你睇其他戲咧，未必會係咁嘅，係咩啊？定鏡。定同埋咧側面啊，係嘛？即係你有幾可睇套戲會見到咁多側面去拍個主角嘅，係嘛？一般嚟講，如果你要拍，譬如話你要拍梁朝偉咁樣嚇，原來你90%拍佢都係側面，咁你係咪會覺得好嘥咧？係咪？梁朝偉最犀利嘅咩？就係佢個面孔，所有即係所有嘅少少嘅表情啊，同埋呢啲明星係有一種星味。我哋會話呢啲明星點解佢哋成為明星啊？因為佢整個面容有一個好勁嘅 facial impact，佢會好上鏡啊嘛。咁你拍側面嘅時候咪嘥晒咯，係嘛？同埋佢咪唔會好似即係唔會咁容易即係引到你去投入佢個世界咯。嗱，咁呢個側面咁多側面去拍咧，我相信唔係偶然嘅喎，肯定係好有意識去做。因為咧，你睇下咧，佢連海報啊，呢個就係呢套戲嘅主海報啦，都係揾個側面嚟到作為賣點嘅，係嘛？
咁點解佢要成日要拍側面咧？嗱，我覺得咧就係導演其實就係唔用一個，就係其實佢頭先嗰個訪問都講好多問題，即係冇一個真正嘅答案。究竟呢個世界咧適唔適合人生存啦？係咪？同埋佢一啲訪問都講，佢希望呢套戲帶出嘅問題、帶出嘅思考咧，係俾大家去思考，一齊參與討論，而唔係你咧投入咗個角色要做一啲判斷。所以我覺得呢套戲嘅風格嘅一個 keywords 咧就係咩咧？就係抽離。當你去側面，仲要係咁定嘅側面去拍一個人嘅時候咧，你其實就係觀察緊佢。嗱，呢一個咧應該咧就係呢套戲嘅第一個鏡，即係呢套戲拍主角嘅第一個鏡頭。佢應該就係第二個鏡頭。第一個鏡頭好有印象啦，有啲同學有啲觀眾遲到係嘛？如果遲到咧，一定要睇多次，因為呢套戲嘅第一個鏡頭非常之重要，冇呃你嘅，成30秒一個定鏡，係啦。第一個鏡頭就係個超聲波嗰個，即係胚胎嗰個畫面。第二個咧就係一個側面嘅鏡頭，影住佢。嗱，之後咧，我哋見到咧，呢啲咧就係佢原來佢就係做人力資源部啦，佢就經常嘅工作咧就係要 interview 一啲呢啲叫做咩啊？即係應徵者，都係一啲側面嚟嘅。你 interview 嘅人嘅時候，嗱雖然你可以話啦 ，interview 物理上你梗係望住佢啦。但係你一個人嘅時候，你望住佢同你翻屋企對住你男朋友、對住你女朋友，好情深嘅嗰個正面望住係唔同噶嘛，係嘛？你 interview 嘅人其實你就係觀察緊佢，你係 judge 緊佢啦，係嘛？咁我覺得用一個側面嘅角度咧，仲有一個好正嘅角度咧嚇，或者就係好似一啲profile pic 咁啊，一個純側面嘅角度咧，去拍呢個 interview 咧，其實好啱數。佢第一場戲咧，佢個醫生話俾佢聽，你有咗即係新人啦，你應該點樣即係對待呢個點樣調節你嘅身體嚇？佢亦都係好似俾個醫生 interview 咁。我哋望住佢嘅時候咧，亦都係好似即係觀察緊佢，係嘛？觀察緊佢，同佢一齊去思考緊佢呢個小朋友嚟到呢個世界上邊，我應該要點去對待佢咧？係嘛？好啦，咁咧呢啲就係一啲側面嘅係啦，側面嘅即係帶出一種抽離嘅感覺啦，同埋永遠就係好冷眼旁觀呢啲角色啦，係嘛？咁咧，我嘗試用一個字眼咧，我一路諗緊用一個咩字眼，點樣去除咗話係抽離啊，同埋即係好冷漠之外咧，有一個咩字眼好貼切去形容呢個風格咧？我覺得咧好多時咧就係呢套戲咧拍一啲嘢嘅時候咧，好中意將一啲事情有一種好檔案化、好檔案化嘅方法咧嚟到去拍佢哋嗱。譬如好簡單，佢拍呢啲嘅呢啲檔案啦，係嘛？你見到咧，經常咧佢會有一啲 close up 咧，去拍呢啲即係受訪者嘅嗰個 profile 啦，係嘛？你見到一開始嗰個鏡頭嗰個超聲波嗰個嬰兒嘅畫面，你諗下一般嘅處理一定唔會咁樣拍，一定係即係咪就係佢拍佢一個 wide shot， 見到係個診所係嘛？主角坐低同個醫生討論，係啦，醫生對幅圖超聲波俾佢睇。但係唔係呢個手法咧？佢正就係以一個 close up， 即係一個定鏡咁樣咧，就係拍住個成個超聲波圖咧 scan 咗出嚟咧，填晒成個畫面咧，你就係焗你好似睇一份 file 咁樣睇呢個檔案，就係睇呢個超聲波檔案，非常之嘅絕對嘅客觀性咁樣去睇佢。咁當我有咗呢個檔案化呢個字嘅時候咧，咁我諗咧，我就理解到咧。點解我話頭先嗰個 roller 嘅第一個畫面咧，竟然就會用一個咁樣嘅形式掛埋俾你聽 run time 嚟個 aspect ratio 係幾多？因為呢套電影都係一個檔案，係啦，即係好似咧呢套戲咧，佢拍一啲人咧，好似係嚟到一個人間嘅實驗場咁樣嘅，即係大家嚟到呢個世界呢個社會咧，都係好似即係嚟到呢個社會嘅實驗場。而呢個導演咧，我亦都係拍完呢套戲咧。
即係收埋喺一個檔案入邊，係啦，就係呢個世界上邊嘅其中一套電影一個檔案，係啦。我覺得導演係有一種咁冷嘅角度咧去處理成套戲嘅嚇，無論戲裏嘅人物或者跳出嚟戲入邊，佢都提醒你呢個係一個檔案。好啦，咁咧除咗係 OK 係啦嗱，咁而事實上咧，導演亦都講過啦，呢個咧就係佢曾經喺一個訪問嗰度佢講過，佢話咧佢嘗試有加個配樂，但係咧佢覺得一有配樂咧就有一種情緒嘅導向，係啦。咁佢話我希望拿掉配樂，令到觀眾咧可以更專注個議題本身。佢話呢套戲係中立嘅，係啦。咁所以大家可以明白點解呢套戲要拍到咁抽離、咁多質嘅角度咧去拍套戲啦。咁講到音樂咧，呢套戲咧亦都係啦，即係佢基本上冇用配樂嘅。但係呢套戲咧，我頭先再數過，我今次係第3次睇呢套戲，我今次真係數得好清楚，應該有3個地方出過音樂嘅啫，但係都唔係配樂嚟嘅。第一次出音樂係咩？記唔記得？第一次出音樂咧，好好笑嗰個音樂咧，就係佢哋拍咗一套跳舞嗰啲宣傳片咧，個人力資源部咧要跳舞啊，好似啲 K-pop 嗰啲舞咁，即係去宣傳嗰個人力資源部，咁就係好荒誕咁樣，好好笑咁樣啦嚇。仲要嗰個音樂播完一次之後咧，再播多一次 repeat， 跟住咧主角咧就冷地收埋嗰個電腦係嘛？佢都唔係一個配樂嚟嘅，佢係個現實嘅環境、現實嘅呢個情節，佢有一個音樂喺度，同埋咧都好似係我哋笑佢咁嘅。成套戲入邊咧，我覺得第2次出現嗰個音樂咧係咩？記唔記得？我最動容嘅嗰次音樂咧，就係佢見阿媽，唔知哪裏應該係阿媽嗰個屋企傳來嗰個一啲佛教嘅音樂啊嚇！我覺得嗰個係好，即係突然之間成個畫面係好溫暖嘅嚇，有嗰個配樂嚇。咁第3次咧，第3次就係佢最後咧撞嗰個人之前咁佢個車嗰度應該播緊一個好輕柔嘅音樂，但係發生嘅事情咧其實好嚴重，佢撞到一個人。第4次出音樂咧係咩咧？就係最後啦，嗰個洗車嘅時候咧播嗰個古典音樂。我想問下大家知唔知點解最後會播呢個古典音樂？我今次睇到第3次咧，我先至明白係有原因。我諗應該有啲觀眾聰明喎，可能今日第一次睇已經明白點解最後會播古典音樂。係就係胎教啦，冇錯啦。因為咧，我今次咧先至留意得到咧，原來個醫生咧有同佢講過咧，播啲古典音樂俾佢聽啦嚇。咁所以我先留意到最後嗰個其實都唔係一個配樂嚟嘅，而係主角揸架車去洗車嘅時候咧，佢係撳佢個 iPhone，佢係自己去 play 一個音樂。就係呢一個給愛麗絲啦咁咧就即係作為一個胎教啦嚇，咁其實一個隱地其實都係一個佢都希望去好咁樣去即係做一個胎教啦，為佢下一代啦，隱地都係一個幾 positive 嘅 ending 啦，我覺得。好啦，嗱，除咗話側面嘅 shot 之後咧，另一種鏡頭咧，對於我嚟講係好震撼嘅嚇，就係呢個叫 top shot， 即係由一個高處去影一啲影住呢個人間我最震撼就係呢位即係見工嘅小妹妹佢完咗之後咧，行出去個社會嗰度，呢啲好似有啲蟻民咁。即係我嘅詮釋係點咧？呢個係一個 SimCity 係嘛？嗰啲即係打機畫面你就係一啲實驗嚟㗎嘛，即係你去打 RPG game 咁，就係啲角色喺呢個社會嗰度，究竟會有一個咩人生咧？都係做緊實驗。咁你打機嘅視覺就係一個咁樣嘅 top shot 嘅視覺咁所以呢套戲入邊咧有好多呢啲 top shot 嘅視覺咧，我都係覺得好冷酷嘅咁除咗人之外，其實即係譬如好多時有啲 top shot 咧影住嗰啲高速公路
嗰啲道路啊，喺個社會度我哋應該點走啊？你好容易有呢啲聯想嚇。咁所以其實導演一路用嘅手法都係抽離同埋刺激我哋去思考，究竟呢個社會係一個乜嘢嘅社會，我哋應該點走？呢啲好似被做實驗嘅一群人，佢哋會係有一個乜嘢嘅前途嚇？我自己就有一個好大嘅感覺，我睇到呢一度。仲有啲咩手法你係覺得導演係拍得特別抽離嘅？當然仲有個主角本身嘅人設啦，係咪？同埋主角本身嘅演技啦。我唔認識呢一位泰國嘅女演員，但係我覺得佢做得非常之好。即係所有嘅情緒都係非常之內斂同埋克制，同埋我好想知道佢做其他嘅戲或者其他嘅亮相係點樣樣。因為我睇呢套電影嘅時候咧，我永遠覺得佢雙眼好靚啊，好大嘅眼睛，但係永遠放唔大嘅。佢就算擘到最大嘅時候咧，你都覺得佢係喺度即係質疑緊呢個世界嘅。咁我覺得呢一種嘅佢嘅本身喺演繹上邊呈現到呢種氣質咧，都令到我哋不斷去抽離同埋不斷去即係思考究竟佢應該點做，佢應該點樣對待佢嘅下一代或者個社會應該係點工作上應該係點。咁另外，譬如話唔用配樂嗰個方法唔會俾一種好主觀嘅情緒俾觀眾，呢個亦都係保持到戲嘅一種抽離，同埋俾觀眾永遠都係一個觀察嘅角度啦。仲有一個咧好明顯嘅嗰場性愛場面嗰場你睇到咧係即係一般你處理一個性愛場面一定會係好 sensational 㗎嘛，但係我諗嗰場性愛場面即係嗰場洞房嘅場面，我諗你會覺得係好點講咧，即係好 physical 嘅係咪？即係好去掉一種好浪漫或者係一種性慾嘅感覺就係好 biological 嘅一個行為咁所以你其實好多方面咧，你都見到佢係即係用一種好去戲劇化嘅方法啦。仲有一樣嘢咧，我想提咧就係佢處理嗰啲角色，譬如一啲其實都喺戲份上好重要嘅配角，大家都記得邊個係 June 朱莉。你有冇見過朱莉？朱莉咩樣？從來冇，連一幅相都冇。我覺得呢個真係好犀利。佢可以處理一個咁重要嘅配角，佢係有成條故事線㗎喎，係嘛？佢俾老細欺凌，最後佢仲要自尋短見，但係你完全冇見過佢一面。佢淨係靠同事嘅對白，靠嗰個咁嘅 WhatsApp 拍 WhatsApp 其實好有技巧嘅，拍 WhatsApp 嗰啲 message。我成日即係同啲學生講咧你成日喺呢個年代，我哋嘅劇情嘅進展咧，即係我哋生活上邊咧 WhatsApp 呢啲 message 好影響我哋嘅生活，係嘛？好多情節離唔開要 WhatsApp， 但係你其實要拍嗰啲 WhatsApp 咧，你看似好悶，其實係好有技巧嘅。咁呢套戲咧，即係 WhatsApp 嗰個部分咧，其實就好，我覺得好犀利可以透過 WhatsApp 就講到一個人出嚟。當然仲有其他嘅即係角色亦都有提過佢成件事係點樣樣啦。呢個 Julie 咧，呢個 June 啦係嘛？其實我哋見過係一面嘅，你諗下幾殘酷。我哋見到最後嗰一面咧，就係佢嗰堆骨灰係嘛？其實係好殘酷。你細心去思考呢套戲入邊佢講嘅嘢咧，其實係殘酷得好緊要。仲要鏡頭影住個骨灰嘅時候咧，下一場咧講緊嗰啲未來的展望類似嗰啲即係研討會嗰啲咁樣嘅嗰把聲咧喺度疊住嗰個骨灰喎，係嘛？仲有講多少少另外一個角色咧，嗰個老細係嘛？其實嗰個老細同阿 June 嗰啲情節咧，如果你要好血淋淋地去拍佢咧，你一定係可以拍到好牽動到人。譬如June 咁，你可以有個背影，就算你覺得你好含蓄都好啦，你都拍個背影坐喺個騎樓嗰度，就嚟跳樓啦咁樣樣或者做啲什麼但係佢連呢啲畫面佢都唔需要。嗰個老細其實就係全套戲嘅最大嘅奸角啦，係咪？咁佢出現過幾多次咧？3次，同埋都係喺個 lift 嗰度，係啦。仲要其實你見到佢真人出現嘅時候，其實佢唔係好衰嘅，係咪？係嘛？甚至乎佢第一次出現嘅時候記唔記得佢等啲同事入咗個 lift，
跟住先叫翻主角出嚟，你需唔需要同我道歉咧？係嘛？其實係幾 OK 嘅一個 handle 呢件事嘅方法嚟㗎，起碼佢冇喺同事面前當眾鬧你先係嘛？咁你覺得其實佢冇乜嘢啫係咪？佢個樣唔會好面譜化地就係一個黑人憎嘅老闆係咪？但係你背後其實佢做嘅嘢咧係好艱險啦係咪？好唔掂嘅一個人啦嚇，甚至乎你可以話佢係一個殺人兇手添係嘛？如果你真係講呢種職場上嘅欺凌，就係令到呢個阿 June 即係最後輕生啊！佢係一個殺人兇手嚟嘅，係嘛？而到第二次出現嘅時候，佢喺個 lift 嗰度，甚至多謝阿主角話你請到一個好人。但係呢個好人正正就係代替咗上一個人，上一個人係你可以好簡單地講話，嗰人係俾你累死嘅，係嘛？所以如果你真係要思考呢個情節嘅時候咧，係一個非常之殘酷、係好血淋淋嘅一啲情節。但係導演用咗一種好克制嘅方法咧，去處理呢啲問題啊。咁係咯，我諗我分享咧去到呢度啦。嗱，不如都講翻啲好嘢，即係好冷酷。頭先講嘅全部都係冷冰冰。呢套戲有冇啲好温暖動人嘅時刻咧？我有幾個温暖動人嘅時刻嘅，都有嘅。係啦，當佢當主角話咗俾老公聽，佢有咗之後，即係嗰個意外令到喺個醫院嗰度咧，令到老公都知道佢有咗啦。第二朝嗰個早餐咧，你覺得嗰個早餐好好味嘅？即係成套戲最靚嘅嗰個食物咧，就係嗰個早餐唔使有 close up 嘅喺個畫面邊嗰度諗到嗰個多士唔知咩嚟，仲有3件我唔知係咪同呢個1加3口有關係啦。我唔知係個蛋啊定係一塊番茄嚟嘅嗱，相比起咧，佢嗰個喺工作場面嘅嗰個放午飯嗰個場面咧，嗱嗰個工作放午飯嗰個場面其實我又好中意嘅，因為佢真係好表現到一種返工放飯嘅感覺係嘛？眾生都放飯喺度食飯唔顯得特別快樂嘅同埋嗰個草地咧，喺我印象之中係一個人工草皮嚟嘅，但係我今次再睇唔係，其實佢都應該係真草嚟嘅。但係總之係一個好人工化嘅環境，大家咧就即係好佈置得好好咁樣喺呢個空間嗰個唔同嘅角落喺度食飯咁樣啦我覺得係比較冷冰冰嘅，咁但係嗰個早餐就顯得好有溫情啦。我覺得最溫暖就係佢返回娘家嗰個畫面，嗰個場面係咪？你就係一個佛教音樂，所以個佛教音樂都好 work， 我覺得同埋你見到嗰個場面，佢拍嘅鏡頭咧，零舍唔同嗱，最似其他嘅一般溫情片就係嗰個場面啦。你見到嗰個場面咧，即係正面都會特別多翻一啲嘅女主角又放翻頭髮佢嘅服裝亦都好鬆容咁樣洗下碗好有人氣嗰個場面另外仲有一個場面，我覺得雖然佢都係好壓抑，但係咧我好感動嘅，其實就係佢話咗俾老公聽，即係有咗啦，跟住老公咪喺個露台嗰度好開心到喊嘅係嘛？跟住咧老婆嗰隻手咧係啦，摸下佢肩膊摸下佢個頭係嘛？其實喺套戲入邊呢個老公咧，好似個小朋友咁嘅嘛，係咪？即係佢除咗呢個老婆咧，除咗要顧住個仔之外，佢要 take care 埋呢個老公嘅一個即係關心埋佢老公嘅一種比較即係單向嘅一種諗法嘅一種人生嘅態度啦。咁喺度撫摸佢個頭嗰下咧，我亦都覺得係好溫柔，好好睇，係啦。咁我諗我講到呢度咧，大家可以有啲問。